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Matt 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就係一本雲端可以錄製影片嘅一個工具啦，佢係免費嘅。咁因為有時有啲朋友仔問我用咩工具去拍片啦，當然其實就唔係話一啲好專業嘅工具啦。咁今日介紹呢款就比較適合一啲新手用啦，都差唔多都冇乜技術可言啦，即係同一般嘅剪片工具嘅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冇乜技術可以俾你去操作嘅，就你只係撳選擇需唔需要錄音啦，需唔需要出現你嘅頭像，即係你嘅 cam 啦。咁好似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唔露面，只係出一個圖片仔或者公司嘅 logo 啦。誒、然後選擇拍攝嘅錄製嗰個佢哋我哋叫做畫質啦，即係大家成日睇 YouTube 有1080P 啦，有4K 啦，有720P 啦，即係你可以選擇一個自己嘅喜歡嘅一個畫質啦。當然你唔好太低啦。咁仲有另一個好多人擔心嘅就係個儲存空間嘅問題啦。一套片可能動不動可能都要1G 啊2G 咁樣，咁長期累積嘅時候咧，會影響你嘅電腦嘅儲存啦。咁呢一款軟件咧，佢係儲存喺雲端嘅，喺個 Google Drive 度嘅，唔會佔用你嘅誒你個空間啦。咁我哋今日就開始介紹啦。咁呢款叫做Loom 啦，Loom 啦。咁幾唔錯嘅地方就係佢幾年前開始先推出嘅，佢就唔係話一款出咗好耐嘅。佢以前係透過一個空嘅 extension 咁嘅形式啦。咁佢係喺之前喺我喺個呢度可以揾到嘅，你用空嘅瀏覽器啦。係啊，佢係一個，佢可以用一個extension 啦，擴展功能嘅形式存在嘅。即係你喺擴展工具個市場度咧，你可以揾到呢款嘅。佢係一個錄製 video 錄製嘅系統啦。咁你可以係呢種形式啦。咁我就唔係用呢種形式去下載嘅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當佢一個瀏覽器嘅一個擴展功能去用嘅。咁你可以喺度用啦。咁我哋今日會介紹咧，就我由如果你係登入狀態咧，預設嘅登入狀態就會嚟到呢個畫面啦，就係你所有嘅影片就會存放喺個 Google Drive 度啦。佢係要綁定你一個 Google 嘅帳號嘅。咁你嗰個 Google 帳號咧，就裏邊有個雲端硬碟啦。雲端硬碟嘅意思咧，就係雲端硬碟就係呢個啦，就係 Google 嘅雲端硬碟啦。佢有送免費帳戶，已經送你好多 G 可以用。我就唔記得咗，佢間唔中會加下嘅。有時你參加佢啲活動啦，又會有啦。依家都有唔錯嘅。就暫時係咁啦。有啲私人嘅信息就唔方便暴露俾大家。咁就呢度佢有19G 啦，我係免費用戶嚟嘅。咁應該都好夠用嘅19G 就好夠用。咁我呢啲影片就會儲存喺個雲端帳號嗰度啦，就唔會佔用我嘅空間嘅。咁我哋由註冊講起啦。咁頭先我哋講咗，佢係可以係一個 Google 嘅一個空瀏覽器嘅一個插件啦。一個擴展功能，亦都係可以下載。我比較傾向就下載落部電腦度用，會比較好啲嘅。咁我哋就我今次介紹個免費版已經好夠啦。譬如好似我呢種要經常拍片，我就係付費版嚟嘅，每個月就$10到啦。咁因為我經常拍片啊嘛。如果大家一個月先拍一次片咧，就用免費版就足夠啦。免費版嘅限制其實都冇乜限制嘅，免費版。佢最高係支援720P 啦，免費版。其實免費版好夠用啊，即係唔建議大家用付費版，除非你真係做 YouTuber 啦，咁你先至用付費版。一般人真係用免費版就可以啦。咁你介紹下啦。
都係一啲普通介紹啦。咁因為我之前寫過一篇文章去介紹點樣操作嘅，就比睇英文可能友善啲啦。不過英文都其實好簡單嘅介紹就係啦。咁大約咁佢支援嘅平台都好多嘅，Mac 啊、Windows 啊都可以因為佢主要係用嗰個瀏覽器嗰個支援都可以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度睇下，我哋要接着要註冊一個其實佢可以綁定你嘅 Facebook 啦，或者你嘅 Google 帳號啦。咁我哋睇下啦，呢間都新創公司嚟嘅，不過我就唔知佢旗下有冇其他服務啦，我淨知佢係用喺錄製影像啦、熒幕畫面度啦。好，呢個團隊我冇了解佢旗下啲產品係幾多，佢個市場都好似幾多員工下，明白，佢都係咯，都幾多地方分佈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下啦，有註冊啦，有公司背景啦，呢個 use case，呢個係案例嘅情景啦。啲工程師用嚟做錄低啲工作嘅步驟啦，俾啲員工睇或者培訓之用啦。呢度可以有好多唔同，咁我就用嚟做教學用途啦，learning 用途啦。佢design 用途嘅意思就係話佢攞嚟將佢記錄低佢嘅創作過程啦。咁我哋睇下佢。有時你做一啲 Photoshop 啊，或者啲設計啲 3D 都可以用到嗰啲，可以記錄低自己嘅設計過程啦。咁就可以容易啲俾好似我哋而家咁樣都係錄低個教學過程啦，就方便啲用嚟做操作啦。幾唔錯嘅呢個其實。咁我哋睇下個價錢啦。我就用佢個10蚊呢個嘅。佢呢度有個佢講緊一個老師同學生咧，依家可能係因為呢個疫症啦，大家見到呢個啦，嗰個疫症嘅問題咧，就令到大家好興起用一個在家上班啦，即係就係唔能夠返學同埋返工啦，咁就透過視像會議啦，咁大家見到就係學生同老師可以免費用嗰個付費版啦，咁就不過我已經脫離咗學生好耐啦。咁就冇得可能冇得用呢個啦。咁我係用同埋佢嘅價錢好似平咗喎。我之前點解我係10蚊，但係佢點解係依家係5蚊嘅咧？我研究下先。但係我平時好似係用佢收我帳單就收10蚊嘅，咁我就研究下點解佢會收我貴咗咧？佢就收我10蚊嘅，係咯，佢就收我10蚊，但係喺度話可能係新用戶啦，我就貴，我可能我舊用戶就冇享受唔到嗰個優惠咯。但係我見呢度寫5蚊，我係月付嘅，我就每個月俾一次咁樣咯，因為我都唔知幾時唔拍片啦，有時都好難講嗰啲。咁我月付每個月都好平啊，其實如果佢嘅付費就冇限制咯。呢個佢嗰個免費版好似有限制個數量咯。好似拍25條片啦，因為之前就有一個25條片嘅限制嘅。你拍多過25條片之後咧，你就要 delete 咗一啲刪除咗啲舊嘅影片，你先至可以再拍新嘅啦。你可以撳下載去自己嘅電腦度，但係有上限嘅。呢度啦，我喺呢度有睇，喺你有講啊，number of video 啦，你拍攝影片嘅數量啦，依家係無限制，直至到7月1號啦。
因為嗰個受到一個疫情嘅影響啦，一個全球大爆發嘅疫情影響啦，咁佢就話可以無限制，因為佢都係可能俾啲學生教師有用啦，咁就免費版都可以無限制。咁因為我之前我係升級咗 Pro 版先至可以無限制啦，以前係一個25度嘅啫上限，我記得係25，不過而家就揾唔到個值來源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啦。咁佢可以視乎你嘅裝置啦，可以 up to 4K 啦，或者不過你嘅熒幕要有 4K 熒幕先至可以用到個 4K。我呢啲notebook 咧，筆記簿電腦咧，我就用到 1080P 就冇得再升啦。咁就視乎翻你個電腦嘅熒幕嘅嗰個可以錄製到幾多咯。係有啲簡單嘅剪接功能啦，有啲可以封面啊，或者簡單嘅剪接啊。不過我記得佢個剪接咧就好差嘅。佢有個人工智能有隻狗仔咧，就我覺得好，我唔中意用佢嘅剪接嘅。我對佢嘅 edit 咧就唔係咁喜歡，我都係自己剪啦。係啦，有啲分析嘅數據啦，可以佢可以做有啲可以俾啲心，你 share 一個影片連結俾朋友睇嘅私人連結啊，唔錯嘅。一啲要 banding，其實冇乜所謂嘅啲 banding。我建議大家用免費版就足夠啦。係啦，我暫時嚟講都係推薦呢個免費版。咁大家可以見到佢有幾種，頭先我哋介紹嘅 Chrome extension 啦，就係用喺瀏覽器嗰度啦，瀏覽器搜尋嗰度啦。要讀下先。係呢度啦。咁我哋喺嘅線上商城嗰度咧，我哋已經可以揾到啦。呢個 Chrome 嘅線上應用程式自習，打 LOOM 啦，就可以揾到呢款，咁我哋可以安裝呢款啦。咁我就推薦用呢個下載去我哋個電腦嗰度啦。喺電腦，因為我而家用緊呢個工具咧，就開唔到呢個工具出嚟嘅。佢就好你下載落電腦度咧，會比較方便啲去使用嘅。你下載落個電腦度，我係 Windows 電腦嚟嘅。呢個就 Web 就係用個網頁版啦，即係頭先個後台嗰度去錄影啦。網頁版用網頁去錄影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度有個 New Video 咧，係啦，呢度有個 New Video 就係用網頁去，即係其實都係開嗰個功能嘅。我覺得大嘅網頁同嗰個 extension 應該有啲重疊。咁大約係咁啦。咁如果我而家用無痕模式嘅，咁我撳註冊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註冊嚟講有可以用 stick 啦。呢個就係一啲多工合作嘅人士會有呢個帳號啦，即係可能佢哋中意做啲內部會議啦。咁亦都可以有用 Google 帳號啦。咁當然你就要選一個你本身有一個 Google 帳號啦，你可以綁定佢啦。呢個好簡單理解，亦都可以用 email。我建議用 Google 帳號啦，因為佢可以提取埋你個雲端硬碟啦。咁因為佢啲影片都要放落你嘅雲端硬碟度嘅。咁呢個就係註冊啦。咁註冊其實好簡單，咁呢度唔做咁多教學啦。咁綁定咗或者填個電郵密碼啦，咁就收一個確認信啦。大約個流程都係咁噶啦。咁呢度就唔介紹咁多啦。假設大家都註冊咗啦，咁我哋可以去另一個教學啦。咁我之前就寫咗一篇呢個教學嘅，呢個就係個 Loom 嘅個免費版啦，同埋個付費版嘅差異啦。咁我今日就會教呢個嘅。咁呢度頭先都介紹過啲推薦嘅原因啦，同埋點解係免費啦。咁其實就因為如果你依家疫情關係啦，就免費版好強，免費版都已經可以用到付費版嘅功能，因為係啦，因為受到一個全球嘅大爆發影響啦。咁呢度我覺得依家免費版都已經好強啦，就唔需要用付費版。我哋今次分享下個操作啦。咁呢個頭先講咗啦，佢個
影片係放喺一個雲端上面嘅，但係我見只可以放喺 Google 度，我見就唔可以放喺 Dropbox 啊，或者即係佢冇得俾你選擇你存放嘅雲端喺邊度咯，佢只係選擇可以存放喺 Google 度咯。可能佢同 Google 係合作關係啦，睇呢度有個佢係同 Google，但係佢都有同 Dropbox 合作嘅，但係我見唔到可以選擇放喺 Dropbox，可能個功能尚未開放啦。咁建議大家下載一個電腦版啦，就比較好啦。咁每個人有唔同啦，你中意下載擴充瀏覽器擴充功能都得嘅，咁你喜歡啦，係啦。呢度有連結俾大家啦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嘅擴充功能啦。你都係去空瀏覽器嘅度搜尋 LOOM 都可以揾到嘅。咁就註冊帳號啦，咁就用 Google 或者 Stick 啦，都可以註冊嘅，係啦。咁佢個界面就係你安咗嚟之後就係得，佢好簡單。頭先我最開始講話好簡單，就係佢個程式界面就係咁啦，大家一眼望晒，就係一個小盒子啦。咁你就揀Screen 就係個熒幕啦，Cam 就係個錄影啦。你可以淨係錄，唔要個頭像嘅，唔要出頭像就揀熒幕啦，淨係出熒幕啦，亦都可以揀淨係出熒幕噶。你淨係出自己嘅大頭，你自己個你嗰個攝錄機嗰個樣啦，亦都可以兩個一齊啦。咁就係咁多。你可以用外部啦，你可以買個鏡頭啦，亦都可以用你筆記簿電腦嗰個鏡頭啦。你咪都可以用外置咪啦，或者用內建嗰個你筆記簿電腦都本身有個 microphone 嘅。咁就係我都冇用另外買啲咩昂貴嘅器材啦。然後呢度會顯示你個網絡速度夠唔夠啦。當然你盡量喺寬頻環境，就唔好話用 WiFi，即係唔好話喺啲咖啡店嗰度咧，可能個網絡唔係咁穩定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呢度有一個呢度可以畫質啦。如果你係免費版就去到 720P 啦，你付費版可以去到 4K 啦。咁你就撳呢個開始錄影啦。係啦，咁呢度撳呢個好搶眼嘅紅色咧，就係可以開始錄影㗎啦。錄影完之後咧，你喺左邊你會見到一個有個正方形嘅按鈕啦。大家見唔見到我哋呢度左手邊咧有一個正方形嘅紅色掣，嗰個就係停啦。只要當你一撳嗰個掣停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自動去到呢度㗎啦。佢就會自動佢會自動帶你嚟呢個畫面。當你撳咗停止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自動帶嚟呢個畫面，然後之後佢嗰篇影片咧就會上載咗喺度噶啦。你就完全唔使話揾地方去擺嘅。然後咧，如果你再想上載去 YouTube 咧，咁點樣咧？咁我呢啲拍完嘅片咧，我都冇乜點樣編輯過嘅。咁你就可以下載去電腦啦。下載電腦就你撳落你段影片度啦。你撳落你段影片度，你可以有幾個你可以用呢個 copy 嘅連結啦。呢條影片可以喺雲線上睇嘅，你可以 copy 呢個連結啦，交俾你可以分享去你嘅朋友度啦。咁你可以去社交平台啊。咁你朋友收到呢段連結咧，咁佢就可以睇嘅咯。佢就可以自己睇佢可以睇呢段片啦。你授權咗俾佢啦，你可以呢個。你可以設定嗰個隱私啦，你可以share 俾別人，可以加密碼啦。例如你要客戶有密碼先睇到嘅，你都可以做。呢度可以做一個整一個封面照啦，你可以自己整一個封面啦。你亦都可以加個連結啦，call to action 就係連結啦。你可以加個連結去喺個影片度加一個超連結啦。呢個就係剪片啦，就係嗰個 setting 啦。開唔開放留言？呢度可以俾啲心心啦。你覺得呢度拍得好好喎，咁你 share 咗俾朋友，你可以俾個心心啦，俾個讚啦。你可以一齊去有啲社交嘅一個 emoji 啦，啲社交平台。好，咁我哋就繼續。咁我哋繼續個教學啦。佢就真係好容易用，佢就係得咁樣啦。
佢冇乜太多選擇俾你。原則上你設定過一次之後咧，都唔使設。你呢個設定過一次，攝錄機設定過一次，microphone 設定過一次，佢下次都係咁樣噶啦。你呢個影片佢都係繼承翻你上一次。你只要你準備好隨時拍片咧，你就開呢個工具出嚟啦。你就去你個電腦度打 LOOM 啦，咁你就可以開個工具啦，然後你就會彈呢個出嚟啦。咁你就直接按呢個就已經等，佢會等3、2、1，咁你就開始拍片啦。拍完嘅片咧就會嚟到呢度啦，嚟到呢個 Loom 嘅你嘅後台啦，叫 My Video 啦。咁你可以下載過呢度，你就篤呢個咧，你就可以下載去你嘅電腦。佢會轉一個圈嘅，你下載嘅時候佢唔係即刻下載嘅，佢會慢慢轉一個圈，可能睇下你嘅影片長度啦。我一個35分鐘，可能等10秒啦，佢就會下載一個圈啦，可能十幾秒到啦。下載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彈，你就可以下載去你個電腦度啦。下載完你嘅電腦度咧，你就可以喺 upload 翻，你就可以上載翻咯。你可以上載翻喺 YouTube 度咯，咁就係完成咗一個流程啦。你嘅影片係放喺個雲端度嘅，你亦都可以你下載翻落自己嘅電腦度啦。佢有個收費啦。咁依家個收費就可能唔同咗啦，你可以保留翻個發票啦。幾唔錯嘅個效果。我都覺得佢可以用到1080P 啦。呢款係我比較推薦新手用嘅，因為佢就冇乜咁巧立名目啦，啲工具係好簡便就用到啦，好適合做教學嘅。呢個我哋睇下啲咁樣可以做到好唔錯嘅喎，非常之。你可以分類啦，呢度我頭先我分門別類，你可以開個資料夾啦，你可以分門別類啦，幾好啊！唔要就唔可以唔要嘅嗰度。係咯，可以掉咗落去個垃圾桶度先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大家可以如果覺得今次嘅教學內容咧對你有幫助咧，可以讚好我哋嘅頻道啦。我哋係 Redpad Value 啦，網站迷谷啦，可以訂閱我哋嘅服務啦。我哋都有一個我哋有個社團嘅，大家都可以加入我哋嘅社團啦。好多教學內容喺度，你每日都可以問一啲問題啦。我哋好樂意去解答嘅，社團裏邊有好多人會願意解答你啦。有2300個成員啦。我覺得好對大家加入社團可以問好多唔同嘅問題啦。係啦，大家可以互助互愛啦。咁你可以問問題之餘，你都可以教人嘅。其實係啊，你除咗學嘢，你都可以教人嘅。比較傾向大家咁樣啦，大家互相交流學習啦。我哋有啲好多統計嘅數據嘅。咁我哋今日教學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就係啦。咁我哋教學就到呢度為止啦。今日就係介紹一款 LOOM 啦，Loom，非常好嘅免費錄製工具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完啦，拜拜。